12至14節。好，3節嘅聖經，我哋一齊同心讀出好嘛？預備起。我現在打發他親自回你那裏去，他是我心上的人。我本來有意將他留下，在我為福音所受的捆鎖中替你伺候我，但不知道你的意思，我就不願意這樣行。叫你的善行不是出於勉強，乃是出於甘心。今日嘅講道題目係勉強，仲係淨係甘心呢？我哋有張牧師喺我哋當中，將成個恭敬交俾張牧師。弟兄姊妹早晨，咁就第2次喺大家當中分享上帝嘅說話。上次就講咗好長啊，係咪？講咗創世記、夢想家，講約瑟嘅故事。今次就講腓利門書，咁啊好抵嘅，因為腓利門書就係得1章嘅啫。咁今日大家就即係聽完一堂道就睇咗一卷書啦。咁好 OK， 咁有冇一啲道咧？即係其實你一聽咗咧係會記一世嘅。你心目中有冇一啲咁嘅道？咁我又戴頭盔先，即係呢個題目就其實唔係我作嘅，勉強還是甘心，係我93年啱啱踏入神學院第一個嘅早會嗰度，咁當時邢福珍老師就喺台上邊用呢個題目講咗呢一篇嘅道。咁當然我希望我同佢唔係照抄啊，起碼例子會唔同啦。咁啊作為歷史即係嘅博士，咁佢嗰時 call 嘅例子就例如勉強還是甘心，佢就講翻即係黃花崗72烈士其中一位，咁啊將佢嗰個同即係妻子識別嗰封信佢讀出嚟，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國難當前，我哋嘅兒女私情就要擺開，咁我就要去即係赴死啦，咁上下意思，勉強還是甘心。咁對於即係呢種嘅選擇。即係其實喺我哋嘅人生裏邊一直都有嘅，或者簡單嚟講，即係生命其實就係一連串嘅選擇。不過喺個選擇嘅時候，你用啲乜嘢嚟考慮係嘛？咁啊，好，讓我哋一齊去禱告啊！賜俾我嘅父上帝，我哋知道我哋每一日即係你俾我哋嘅生命都係新嘅，你嘅恩典都係新嘅，你嘅同在都係真嘅。而喺每一個嘅事上邊，我哋嘅選擇都係繼續即係緊緊嘅跟隨住你，憑着信心、愛心、盼望，走喺你嘅恩典當中。咁我哋一齊去睇，即係保羅寫俾腓利門嘅呢個書信嘅時候，願我哋都睇到即係佢嘅選擇同埋你嗰個美好心意。一切榮耀歸俾你，多謝垂聽我哋嘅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呢30幾年嚟，咁有講道有聽到啦。咁我好少俾聽到有我so far未聽過有腓利門書有人講。大家有冇聽過？咁冇就好啦。咁我一齊睇，咁查經就會查過嘅，係咪？咁抵睇嘅經文。好，咁叻，好叻嘅呢度嗰個弟兄姊妹知道我要去下一章。OK， 咁腓利門書係封書信啦，咁所以一定有寄信人同埋收信人嘅。咁我知道呢個係保羅書信，所以咧。寄信嘅就係保羅，我成日一讀呢2節啦。為基督耶穌被囚的保羅，同弟兄提摩太寫信給我們所親愛的同工腓利門和妹子亞非亞，並與我們同當兵的亞基布，以及在你家嘅教會，就咁啦。即係呢封可以話係一封嘅私人信件嚟嘅，即係就係保羅寫俾腓利門，腓利門佢就稱為佢親愛嘅同工。同埋咧，即係亞非亞其實係佢嘅家人啊，亞基布都係，就係佢同埋喺佢家嘅教會，即係話喺腓利門嘅屋企咧，佢係用佢嘅屋企咧，俾人咧即係做教會嘅。咁下一章唔該。咁OK。
咁啊，呢啲就叫背景啦。了解背景緊要嘅，了解背景，你知道嗰個發信人寫嘅時候，佢點解會咁寫，同埋你想像嗰個收信人嘅時候咧，佢點收法？咁腓利門書係咩時候寫嘅咧？嗱，呢度即係將保羅嗰個生平，即係大概即係《使徒行傳》裏邊有記錄嘅都寫咗出嚟啦。大概咁啊，又信主啦，咁啊去咗阿拉伯退隱啦，去翻大馬色啦，去咗大數啦，被提到三層天啦，喺安提阿啦，然後第一次嘅宗教旅程啦，同阿巴拿巴咁樣，第二次、第三次，最後有人講係第四次旅程，咁啊有啲話嗰個唔算，咁所以話保羅有3次嘅宣教旅程。咁佢第四次咧，基本上佢係就係要去為咗即係一個案件喺身上，佢證明耶穌係有復活嘅呢件事上咧，咁咧就去上訴，一直去到上訴去羅馬。咁就係咧，我有啲就會話呢個就係佢第4次嘅旅程。咁佢去咗羅馬，咁嗰陣時咧，佢係即係帶住一件嘅案件起身，咁所以佢係一個即係好似一個半囚犯咁嘅人喺度，咁但係又未判嘅，咁好就一個嘅幾年嘅時間咧，佢係一個軟禁咁嘅形式啦，佢可以接待唔同嚟探佢嘅人，咁喺唔同嘅時代佢就寫咗唔同嘅書信，咁所以就喺即係嗰個即係喺羅馬嗰段即係第一次嘅監禁嘅時間咧，佢就寫咗所謂嘅監獄書信。咁裏邊有4封，有寫俾以弗所教會嘅以弗所書，寫俾腓立比教會嘅腓立比書，寫俾哥羅西教會嘅哥羅西書，仲有咧腓利門書。咁腓利門咧就係喺哥羅西教會嘅，咁所以嗰2封信咧係一齊去嘅。OK，咁啊腓利羅馬書同埋腓利門書，羅馬書就公眾嘅，腓利門書咧就係保羅咧單咧寫俾腓利門嘅。咁究竟要講啲乜嘢嘢咧？咁樣樣 OK。咁啊，好，頭先睇咗開頭啦，我睇一睇結尾呢度啊。結尾呢3節經文我哋一齊讀。為基督耶穌與同坐監的以巴弗問你安，與我同工嘅馬可、阿里達古、底馬、路加也都問你安。願我們主耶穌基督嘅恩常與你的心，常在你心裏。OK， 阿門。OK。咁啊，個結語嘅時候咧，我哋呢度見得到，即係同一開始起手就係保羅就係講係被囚嘅，佢而家喺監裏邊，咁所以呢個就係監獄書信咯。因為佢就係坐緊監，但係就見到有一批人繼續同佢一齊嘅。以巴弗咧就係其實我哋相信佢係創立哥羅西教會嗰個嚟嘅。咁不過就喺保羅呢段時間咧，佢去咗保羅身邊陪伴佢，協助佢。咁另外保羅仲有好多嘅同工啊，呢度有馬可啦，有阿里達古啦，有底馬、路加，我哋最知道噶啦，係咪？咁啊一齊陪住咧，保羅喺呢個即係叫做可能係生命最後呢段嘅時間。OK， 好，咁我哋一齊睇下一章，咁了解一下即係腓立比，即係呢個哥羅西教會點嚟嘅？保羅喺以弗所嗰個地方，嗰個有一個叫推拿魯嘅學房，天天辯論。咁嗰陣時嗰啲地方就興嘅，即係啲人好似好得閒咁就喺度傾嘅。咁啊個學房啦嚇，咁樣喺嗰度有2年嘅時間，叫一切住喺亞西亞嘅人咧，無論係猶太人、希臘人，都聽見主嘅道。以弗所就喺當年建立。咁啊撳多一下，應該仲有一段經文嘅。OK， 呢個注解啦。以巴弗咧就可能就喺保羅喺以弗所呢2年之間嘅時候咧信咗主，然後2年啫喎。咁就好快咧，去咗哥羅西，撳多一下，會出埋哥羅西個位置。其實以弗所同哥羅西好近嘅啫，佢就去咗哥羅西嗰度建立教會。咁啊，哥羅西嘅教會就有嘅同工就有呢個書嘅受信人啦，腓利門啦，有佢嘅太太啦，亞基亞啦，同埋佢嘅仔亞基布。即係所以頭先第一節嗰度講，其實就係佢成家人，而佢屋企咧亦有一個教會。好，咁個背景大致就係咁啦，即係佢哋係一個同工嘅關係，但係個時間其實又似乎唔係好長嘅啫，可能係幾年嘅時間。但係保羅帶佢信主嘅應該。OK， 咁呢封信究竟為乜嘢嘅咧？咁如果頭先大家即係都係講咗3節出嚟啦，係有啲事求腓利門啦，你可以話係求啊定係吩咐？一陣間你睇一睇個語氣其實好有趣。好，我哋下一章睇睇。首先我哋了解就係腓利門當時佢收呢封信嘅時候，究竟佢發生咗咩事？佢其實經歷咗一個好大嘅損失。
有冇試？大家最大嘅損失試過幾多？如果我話佢係唔見咗大概一間屋價值嘅錢，呢個算唔算係大嘅損失？有冇試過輸咗一間屋啊？OK， 點解咁講咧？因為佢有一個嘅奴隸走咗，咁計啦，即係你咪計即係當然奴隸係全時間咩用咧？當今日請一個人啦，當佢幫你做30年嘢啦，係咪？咁即係一供一間屋嗰30人啱唔啱啊？好啊，即係你突然間。你係經歷過突然間冇咗，我諗係幾百萬。如果以我哋香港人嚟睇，係嘛？即係腓利門係即係好無妄之災喎。佢又冇大概應該對人幾好㗎。即係不過嗰個即係奴隸走咗咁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損失啦。咁當然個個人個承受損失嘅壓力好難講嘅。但係想像下，如果係你啦，你啱成就即係突然間冇咗間屋咁。你嘅反應會點？會唔會影響你嘅心情啊？濕碎啊，冇法。會唔會影響你嘅返唔返教會啊？會唔會影響你嘅侍奉啊？上帝有冇搞錯啊？你令我咁即係選手啊咁樣啊？會唔會 ？OK， 個個人唔同係咪啊？個個人承受能力都唔同啊。OK， 個個人亦可能即係視富貴如浮雲啦咁樣。咁我咪講即係常理啦，常理啦。好啦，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咧。喺呢封書信裏邊，保羅點樣描述腓利門呢個人？嗱，佢收封信嘅時候，佢已經承受咗呢個損失㗎啦。係不久嘅應該 OK， 係1-2年之內嘅事。我哋睇一睇點樣描述佢。下一章 OK。以及在你家的教會咧，頭先第2節。如果你直情係一個應該係教會領袖啦、同工啦，俾埋間屋人哋即係嚟做教會啦。不過呢刻我冇咗間屋，冇咗一筆咁嘅，你仲有冇心情開放你間屋俾人做教會啊？諗一諗 ，OK， 即係，但係。間教會冇散咯喎，繼續喎 ，OK。我唔好講你借間屋落嚟俾人即係做教會啦，即係你請弟兄姊妹屋企食餐飯，你都頭都大埋啦一次係咪？即係開心嗰幾個鐘，跟住之前嘅準備之後，呢邊有洗碗機都好啲，即係但係執拾各樣嘅嘢係好勞心嘅事嘅其實。咁但係佢似乎冇因為嗰個損失而改變咗任何嘢喎。跟住睇一睇啊，願因為平安從神我嘅父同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我唔知你睇啲書信有時會覺得呢啲係客氣話啦，會唔會啊？即係開場白啊咁樣。我禱告嘅時候提到你，常為你感謝我嘅神，會唔會啊？你祈禱嘅時候會唔會諗起某個弟兄姊妹就感謝主㗎？係嘛 ？OK 啊 ，OK， 牧師係有岌頭啊。OK。因聽說你嘅愛心，並你向主耶穌和眾聖徒嘅信心 ，OK， 即係嗱，除非保羅純粹係講客套話啦，我又覺得佢係真心嘅，係咪？即係諗起佢嘅時候，諗起呢個弟兄嘅愛心同佢信心。雖然我知道佢最近損失咗好多，但係佢嘅愛心同信心似乎係冇減弱到。願你與人所同有嘅信心顯出功效，並且祝福佢，即係你繼續做嘅嘢係有成果嘅，顯出功效嘅，使人知道你各樣善事都是為基督做的。或者你為基督做咗好多好嘢喎，但係點解你會有咁大嘅損失嘅？係咪我哋諗住哇，即係侍奉跟住蒙祝福咁喎？點解會唔會先？點解神幫我睇住我啲嘢？即係我去為奉佢嘅名去做好多嘢，但係點解我都要蒙大咁大嘅損失咧 ？OK。咁啊，1章7節嗰度，兄弟啊，我為你嘅愛心大有快樂，大得安慰。OK， 因眾聖徒嘅心喺你嗰度咧得到暢快。呢個特別其實講到嗰啲眾聖徒就係嗰陣時有好多人好似保羅咁樣，其實係去唔同嘅地方去即係宣教嘅。咁去到唔同嘅地方就需要被接待。OK， 咁就講即係而家成日講緊，其實腓利門仍然去接待呢一啲即係周圍嘅傳道者，甚至喺各樣嘅事上邊繼續供給。我啱啱冇咗幾百萬。我繼續接待，我繼續供給。呢個就係腓利門啦，即係起碼喺保羅嘅寫呢封信裏邊，
我唔知佢專登要誇佢，因為一陣間要求叫佢做啲嘢啊，專登誇佢一定係。如果保羅係誠實嘅，我相信保羅係誠實嘅。咁呢個就係即係腓利門佢當時嗰個情況，一個經歷咗好多好大損失嘅人，然後咧佢似乎對於佢一直點服侍主啊，好似冇影響，並且介意繼續。哇！教會裏邊有冇咁嘅弟兄姊妹啊？我冇唔俾反應我。Okay， 有冇咁嘅弟兄姊妹啊？OK， 咁啊，希望有，我相信有嘅，係咪 ？OK， 好，我哋一齊睇一睇，再睇落去。我諗即腓利門大概佢都已經即係有呢兩個心境啊，即係呢兩句説話，一句就歌爾泰啊，即係一個印度嘅詩聖啊，叫做佢話：如果你因為失去太陽而流淚，那麼你也將失去群星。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話冇咗太陽，你要流眼淚，但係當你流眼淚嘅時候，會令你睇唔清楚，其實晚間仲有好多嘅星。即係你唔會因為一個嘅即係損失，以至到再引致你有更加多損失。好多時係咁啊！我哋遇咗啲挫折，跟住我哋一連串嗰啲嘅抉擇都可能好容易出錯嘅。OK， 又或者一樣嘢唔好，跟住我哋覺得所有嘢都唔好嘅。喺教會裏邊最常見就係我好唔中意一個弟兄姊妹，跟住其實好多弟兄姊妹仲好好嘅喎。我哋未必會為好多弟兄姊妹而流話，我只為一個我睇唔順眼，我就即係將自己抽身，有啲可惜，係咪 ？OK， 其實人生係咁啦，好同唔好嘅嘢其實係並存嘅。我哋唔可能淨係攞好而唔要唔好。OK， 或者根本係共生啦。咁啊，另外講到王子司布真咧，都有啲咁樣嘅諗法話：我敢一直讀嘅嘛，我敢肯定我在黑暗中看到嘅星星，比我在亮光中看到的更多。好基督教啊，係咪 ？OK， 即係又或者即係最好嘅珍寶，往往喺苦難裏邊，我哋更加睇得清楚。咁啊，我哋個人自己解讀呢兩件經文，即係呢個唔係經文啊，即係佢哋我覺得好有意思嘅説話。即係腓利門大概佢都有咁樣嘅心境㗎啦。OK， 佢繼續服侍緊，嗰個損失係損失，但係覺得值得做嘅事，佢繼續做。可能佢仍然喺度隱隱作痛，但係咧，我繼續咧去即係做我認為應該做嘅事。OK， 我去服侍主，去幫助其他人，我繼續做緊。OK， 得唔得㗎？大家可唔可以咁樣同時並存㗎？忍住痛又繼續。OK， 好，下一張唔該。咁哥羅西書同埋腓利門書一齊嘅啦。咁啊，哥羅西書嗰度咧4章9節咧就講咗究竟嗰個信人係邊個啊？送信人 OK， 我哋一齊睇睇喎。我又打發一個親愛忠心的兄弟阿尼西姆同去，他也是你們那裏的人。他們要把這裏一切嘅事都告訴你。即係保羅俾哥羅西嗰封信咧，就係叫一個阿尼西謀嘅人咧，即係之前嗰番係阿尼西姆啊，阿尼西謀嘅人咧帶去嘅。咁佢稱呼佢咧係一個親愛忠心嘅弟兄。佢係帶封信去，亦將咧保羅喺羅馬嗰時候嗰個嘅生活情況啊，各樣嘅嘢俾即係嗰教會嘅人知道，就係一個咁嘅送信人。好啦。咁啊，再下一章。咁呢個阿尼西姆究竟係咩人咧？大家如果未睇哥羅西書嘅，唔係未睇過腓利門書嘅，你覺得阿尼西姆係咩人咧？估下。OK， 睇下呢個估唔估到？一齊睇一睇咯。可以一齊讀㗎。我雖然靠着基督能放膽吩咐你合意的事。即係頭先講完，OK， 客套話開場白啦，讚完佢之後啊，咁而家咧就開始即係嚟正題啦。有嘢我要吩咐你。然而，像我有這年紀嘅保羅，現在又是為基督耶穌被囚的，寧可憑着愛心求你，就是為我在捆鎖中所生的兒子阿尼西謀求你。他從前與你沒有益處，但如今與你我都有益處。估唔估到呢個阿尼西謀係咩人啊？就係佢唔見嗰幾百萬啊！ OK？ 就係佢嗰個逃走咗嘅奴隸啊！
成件事係巧合中嘅巧合。因為你睇一睇就係保羅點樣認識到佢咧？就係保羅喺捆鎖當中所生嘅兒子，即係話保羅喺羅馬被捆鎖限制咗活動嘅時候，但係佢竟然遇到亞尼西母，然後唔知點樣帶咗去信耶穌喎。嗰個我唔知，咁但係經文就係講咗咁樣。咁個可能性其實有幾大咧？要幾巧合先至咁樣即係碰到 ，OK？ 而又保羅將佢帶咗佢信耶穌 ，OK？ 並且即係做咗保羅嘅送信人，都好似一個同工啊，係佢親愛嘅同工。咁所以保羅而家就係為呢個亞尼西母咧，向腓利門佢呢個主人咧有所請求。咁大概我哋都知道請求啲乜嘢啦，係咪啊 ？OK？ 咁啊。因為當時一個奴隸如果走咗，俾人捉翻咧，咁基本上係一個死罪嚟嘅，即係個主人係可以殺咗佢嘅，佢有咁嘅權嘅 ，OK？ 或者起碼即係捉佢翻嚟啦，即係翻嚟喎，幾百萬飛咗出去，而家翻嚟喎。你諗一諗嗰個場景，即係腓利門好地地繼續咧同哥羅西弟兄姊妹喺度即係即係繼續教會生活中啦。突然間敲門，有哥羅西嘅使者嚟送信啊，送保羅信，就打開道門。亞尼西母，哇！嗰下嘅衝擊太好啦！我翻嚟啦，我幾百萬，哇！你夠膽喺呢度出現？我唔知佢選擇邊一個反應啦。OK， 而佢個太好究竟係代表哇，終於失而復得啊！咁你嘗試去即係想像下腓利門當時嗰個諗法，而當佢睇呢封信嘅時候，咁佢嗰個滋味又會係點咧？嗱，第8同埋第9節咧，呢度咧，其實即係我唔知你個感覺係點樣樣啊？保羅佢作個請求嘅時候，佢話咩咧？我雖然啊，我可以靠住基督放膽吩咐你合意嘅事。即係起碼喺呢個福音群體，我係嗰個領袖啊，係咪？你係我嘅同工啊，我對你有一定嘅權柄啦，係咪？我可以按基督嘅真理吩咐你。OK， 跟住，然而像我有這年紀嘅保羅，即係我咁嘅輩分，即係我啲後生咁樣聽啲年長嘅聽多兩句先，起碼係咪？啊，我用我嘅輩分嚟吩咐你又得，再加埋我係為主被囚㗎，你哋咁自由。咁你係咪都應該更加即係尊重我為主犧牲咁多嘅牧人啊 ？OK， 佢講咗3樣嘢，即係3樣嘢事實一樣。即係我向你求嘅時候，你唔好講我情緒勒索啊。不過你應該唔可以唔應承嘅，係嘛？但係跟住保羅話，寧可憑着愛心求你。OK， 你唔好理我嗰啲，即係我個身份，即係我同你嘅關係，我喺主裏邊個位份等等嗰啲唔好理，我只係憑着信愛心求你。Okay. 但係呢件事又好難嘅，係咪？佢又專登提出嚟，好簡單。即係人係好難去令你唔想嘢嘅。譬如我而家同你講大笨象，OK。咁跟住大家，我有幾多個係諗到隻大笨象啊？即刻，我唔好諗大笨象，跟住你又會點啊？就會諗住隻大笨象噶啦。你唔好記我呢3樣嘢，你淨係憑住愛心嚟求你 ，OK？ 咁究竟我使唔使考慮呢啲因素咧？啊！咁然後保羅就係喺我捆鎖中所生嘅兒子啊。呢個係我屬靈嘅兒子，講咗個親密嘅關係。OK， 一陣間頭先讀嘅經文係咩話？記唔記得啊？啊，嗰3個字仲衝擊啊。OK， 好，即係保羅用一個咁樣嘅，我就叫修辭技巧啦，咁樣提出個要求啦。你唔好記得㗎，你記得我淨係喺主裏邊憑着信心愛心求你啫。之前先讚過你有愛心、有信心各樣嘅嘢啊嘛。我而家憑着愛心求你。就係喺我捆鎖中嘅亞尼西母求你。咁呢度保羅玩咗少少 wordplay 嘅，佢嘅意思係咩咧？亞尼西母個名係咩啊？
係有益處。OK， 咁跟住11節佢講，佢就冇乜益處嘅，即係佢曾經對你冇益處，因為佢偷走嘛，令你損失慘重啊嘛。但係跟住佢講，如今對你同對我都有益處喎。咁究竟有益處定冇益處咧？梗係有益處定冇益處咧？係咪？嗱，呢三個喺原文係三個唔同嘅字嚟嘅，即係意思上邊佢就喺度帶住腓利門喺度諗啊，以前對你冇益處，不過佢個名係叫有益處，因為有益處嘅人咧對你嘅係冇益處嘅，不過而家咧對你哋我都有益處啦，咁樣 OK。我諗即係腓利門思潮起伏喎，真係見到，即係睇完呢幅，即係一路睇我裏邊佢咕嚕咕啦。OK， 一齊再嚟下一節。我頭先讀過呢段經文啦。佢點稱呼腓利門啊？我問到心上人啊。OK， 佢係我心上嘅人。OK， 請你憑着愛心啊。OK， 佢想佢即係一定係即係唔好追究佢嘅事啦，唔好追究佢投咗呢件事啦。我現在打發他親自回你那裏去，他是我心上的人。即係呢個附注其實唔需要噶嘛，但係佢照寫咗。之後呢個人，我覺得佢好緊要。OK， 咁啊，不過你唔緊要，你唔好諗，你淨係憑愛心答得噶啦。不過佢係我心上嘅人。OK， 我本來有意將他留下，在我為福音所受嘅捆鎖中，替你侍候我。咩意思啊？即係我喺即係羅馬度咧，阿尼西謀咧，而家其實幫緊我，不過我叫佢帶信翻嚟，即係哥羅西啊。咁然後就其實我想佢繼續嚟喺度幫我手嘅。不過我覺得又唔係幾好，所以我叫佢翻嚟同你有交代先。咁咧，不過你又要記得，其實佢喺度留住幫助我，其實係代替你幫助緊我啫。OK， 咁再有一啲再進一步要求嚟啦。不過就係個意思，即係可能腓利門曾經即係應承過，會同即係保羅去幫佢或者侍候佢，因為佢而家話我可以叫阿尼西姆你代，即係叫阿尼西姆，佢而家侍候緊我，就等於代你侍候緊我啊嘛。OK， 我即係其實係不斷俾緊唔同嘅原因，你應該接納我個要求。OK， 但不知道你嘅意思，我就不願意這樣行。叫你嘅善行不是出於勉強，乃是出於甘心。咁如果係你俾唔俾？一個為主被囚嘅，一個屬靈上邊你嘅即係師傅或者領袖，或者一個老人家，一個佢即係佢而家好睇重嘅尼西姆係心上人嚟嘅，OK， 而且佢喺我度幫我係代你幫我啫，咁你唔使嚟幫我，你繼續可以嚟喺哥羅西，OK， 咁你肯唔肯輕啲手？你肯唔肯唔追究？你肯唔肯俾佢留喺度幫我？不過呢啲唔好企，即係不過我希望你係甘心嘅咯。嗱，我冇勉強你嘅。OK， 更加勉強定係甘心啊？有冇試過咁樣俾人要求法啊 ？OK， 今時今日我哋好多時就係我哋寧願即係對方情願嘅。我唔知大家係點樣，即係有冇勉強人做嘢啊？冇啊！醒目。最勉強啲人多做嘢係邊個身份啊？父母咯。你做父母嘅時候，哇！勉強小朋友做幾多嘢，係嘛？快啲嗰陣時，成日快食飯，坐定咁樣。跟住去到教會做牧者嘅時候，嗰時候咧，大家一齊嚟做咁樣，因為主嘅緣故，為福音嘅緣故咁樣。OK， 我哋總想有好多希望對方咁樣，有好多理由啊，一定要有好多理由啊。OK， 咁啊，保羅呢個我都唔知係算係反面例子定正面例子。嗱，佢嗰個你甘心先至好做喎。
OK， 但係同上啊，佢有好多理由喺後邊喎。不過我講下啫，你又唔好咁緊張。即係最緊要你唔好勉強嗱，千祈唔好勉強，要甘心嘅。OK， 好似講到佢好衰咁樣，傑保羅啲黑歷史係咪？但係照睇經文咯，即係點解佢咁寫啊 ？OK， 好，我哋繼續睇落去。嗱，頭先其實係失而復得噶嘛。正常就係 OK， 好啦，我唔追求佢 ，OK， 唔會送佢送觀察辦，打佢幾廿萬，跟住翻嚟繼續做我奴隸 ，OK， 咁OK 啦，已經好好啦，係咪先？但係跟住保羅再有一啲嘅要求咯，個要求係點啊？我哋一齊再睇呢3節嘅話，他暫時離開你，或者是叫你永遠得着他。我諗起嗰啲勸人分手嗰啲説話，暫時離開你啫，你最尾先至得到佢嗰個心噶嘛，OK， 咁不再是奴僕，乃是高過奴僕，是親愛嘅兄弟。在我實在是如此，何況在你呢？這也不拘是按肉體說，是按主說。你若以我為同門，就收納他，如同收納我一樣。OK，攞埋自己出嚟啦，即係 OK。你既然收納我保羅，你收納呢個我收納嘅人，佢試過如我。即係喺呢度，究竟腓利門可唔可以接受呢件事？我諗就喺1章16節呢度係嗰個思想嘅轉變。佢點樣睇阿尼西姆呢個人 ？OK， 阿尼西姆係代表咗佢嘅財產，佢一個即係任佢使用嘅勞動力。定係佢係一個人？佢唔單止係人，佢係一個弟兄。佢唔單止係一個弟兄，佢係你所敬重嘅保羅嘅。而家佢想讓佢做佢嘅同工。兩個好唔同嘅睇法嘅，係嘛？即係如果呢個仍然係你嘅工具，仍然係你嘅財產，仍然係你可以使用嘅勞動力，哇！你都好狼啫，保羅。係咪？我冇完幾百萬咁，而家失而復得，好地地，跟住翻嚟見一見我，交代咗，又叫我差佢去你嗰度咁樣用，咁咪好蝕？我話如果你從嗰個經濟價值啊呢邊，定係另外一樣？我呢個本來只不過係一個僕人身份嘅人，因為耶穌嘅緣故，佢同我成為咗弟兄，邊樣有價值啲啊？定係我衰啲，都係唔好做我弟兄。你繼續做住我僕人好啲啦，係嘛？喺香港有冇咁嘅處境啊？以前屋企有邊位姐姐係菲傭，有菲傭啊，我有印傭啊。OK， 好多可能都係基督徒啦，天主教徒多啲啦。咁喺屋企佢稱呼你做阿媽，定係 Sir， 定係Brother and sister， 即係大家係基督徒嘅，都係基督徒嘅緣故，喺個身份裏邊會唔會有啲唔同咧 ？OK， 即係其實呢個就挑戰緊究竟即係腓利門佢嗰個真正佢對人嗰個價值係點樣樣？耶穌基督係為佢而死嘅，正如佢係為你而死一樣。你因為佢能夠信主，你會唔會高興？因為佢能夠即係參加喺福音嗰個事工上邊，你會唔會更加高興？嗰個價值睇你用邊個價值嚟睇咯。如果繼續係你嘅勞動力，嗰個一定係損失嚟嘅，係咪？但係如果呢個係一個人喺基督裏邊不斷佢喺度進步緊，而嗰個係你嘅弟兄，你應該覺得高興，而佢能夠參與保羅嘅宣教團隊，咁我哋係咪應該要有慶祝會咁樣樣？係咪？勉強定係甘心？好睇你嗰個角度，你點樣樣去稱呢件事啦。OK， 好，咁我哋
個請求就咁樣出咗嚟㗎啦。好啦，勉強定甘心啊？呢個係另外一個反面例子嚟嘅。《使徒行傳》嗰度嘅時候，有另外一個即係保羅曾經去到一個地方係嘛？嗰度有一個侍女咧，就係被鬼附嘅，可以用法術咧賺到好多錢嘅。OK，咁啊，但係呢個侍女咧就跟住保羅日日喺度嘈住佢，話保羅你係神嘅僕人啦，係即係會傳説教人嘅道啊。跟住即係保羅耐咗之後就厭煩啦啊，然後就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吩咐你從佢身上出來，就將嗰個侍女嗰個鬼咧趕走咗。咁然後嗰個侍女嘅主人就好開心啦，因為佢嗰個即係被鬼附嘅女僕咧就唔再被鬼附啦。唔係得一個有份。第19節嗰度講咩啊？侍女的主人見得利的指望沒有了，便揪住保羅和西拉，拉他們到市上去見首領。你做乜嘢幫佢趕鬼啊？佢被鬼附可以幫我賺錢啊！你趕咗鬼，我而家賺唔到錢啊 ！OK， 你要搞亂天下，你要保羅，跟住就捉咗佢啊！呢個就係即係侍女就係佢嘅工具咯。本來被鬼附嘅，而家即係趕咗鬼啦，剩翻一個正常人，佢冇因此開心，但係你斷我財路啊！呢個係一個比較啦。OK， 下一章唔該。好，去翻嗰個信嘅內容啦嚇。他若虧負你或欠你什麼，都歸在我的帳上。即係保羅不斷講任何條件，其實就喺度講緊你應該聽我講嘅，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嘛？定係唔覺意寫出嚟嘅？佢全部其實都係講緊你應該咁做嘅，你應該咁做嘅，你應該咁做。啊，仲要講我必償還。再睇咯，這是我保羅親筆寫，即係我簽咗名嘅。你可攞我呢封信同我要錢嘅。我並不用對你説，連你自己也虧欠於我。嗱，佢欠你嘅，我會代佢還。不過你記得，其實你之前你都欠緊我嘅，咁即係使唔使還？應該你還俾我先啊嘛，咁樣樣。唉，點答啊？OK， 兄弟啊，望你使我在主裏因你得快樂，並望你使我嘅心在基督裏得暢快。你對其他人都叫佢得快樂得暢快樂。頭先第3節嗰度係咪？咁我都應該得快樂得暢快啊，係咪？你唔好輕薄我。我寫信給你，深信你必順服，知道你所要行的必過於我所說的。即係我感覺係不斷一拳一拳咁打落嚟，你都唔知點擋。OK， 好，最後第一章22節呢度先至非常住。此外，你還要給我預備住處。因為我盼望藉着你哋嘅禱告，必蒙恩對你們那裏去。後邊嗰個就係平日嘅對待。我要去你嗰度，你幫我準備房、準備床啊！唔該。咁封信就去翻頭先嗰個問安嗰個地方。咁成個哥羅西書就係咁樣樣咯，即係唔係成個腓利門書就係咁。下一章，好，追翻最後，勉強定係甘心？你諗腓利門究竟有冇應承到咧？有應承，點解咁答？推你一下，即係陰謀論啲。如果佢冇應承佢，呢封信會唔會流出嚟咧？呢封係私人信件嚟噶嘛？係咪？大概如果佢冇應承，應該呢封信冇機會見光嘅，啱嘛？呢個推理合理咗。OK， 咁啊，佢應承咗嘅。咁但係你覺得佢係勉強定係甘心？嚇，甘心嘅。唔知呢個問號，即係我喺外，我只能夠見到呢封信喺度啦。咁啊。至於佢係勉強定係甘心咧？其實同樣嘅事發生喺我哋身上嘅。最後我哋做咗決定嘅時候，其實我哋心裏邊其實係咪應該都經歷過唔同嘅掙扎嘅？
我哋總係覺得咪等他自己情願啦，梗係想啦，係咪啊？但有時你又即係可能忍唔住，好似保羅咁，俾咗好多唔同呢樣嘢係為你好嘅，咁，真係應該咁樣做咧，咁樣啊？不過唔好，即係你自己決定啦，你。OK。喺我哋生命當中，你勉強自己多啲定甘心多啲咧？每日都想放假，但係每日都返緊工，係嘛？我發覺常態其實好多時我哋係勉強緊自己，係咪咁講啊？我諗我係啦，我散白嘅嘢。有啲事可以唔做，我想唔做嘅喎，係咪？以前係嗰個身份就唔做唔得，啱唔啱？係嘛？好似我係呢間教會嘅牧師，我梗係要做呢間教會嘅嘢啦，即係所有嘢都關我事㗎啦。嗱，每個星期都要講道啦，係咪？咁但係當你唔喺呢個職份嘅時候，你會發覺，即係而家呢個係我嘅處境啊！即係我發覺，咦？原來我做好多樣嘢都係可以，我做又得，唔做又得嘅喎。雖然多謝邀請啦，咁但係我唔嚟，咁你又冇乜嘢嘅，係咪？係冇？咁但係又選擇咗嚟啦。咁唔係勉強嘅，我係樂意嘅，因為我係中意講道嘅，好抵死。加上今日揸嗰程車過嚟係非常之舒服㗎。哇！今日嘅好好嘅天氣，嗰個好直嘅路。喺度好舒爽地，即係揸住個車，車流又暢通。咁但係就喺突然間見到車前面狂揼，後尾揸到埋去嘅時候，隔離有個車撞咗埋欄，整個一地都係。咁但係感謝主，即係嗰啲架車裏邊嗰4個女仔落晒車，人冇事，車有事，阻礙咗呢邊車道，慢咗少少。即係人生有太多呢啲好同唔好同樣出現嘅事，喺我呢邊係風光明媚，喺佢哋咁跟住我就諗，哇！如果即係撞車嗰係我，咁我點算呢？有時嗰個掌握其實真係唔係喺我哋手上嘅，而好多我最後樂意甘心做嘅事，其實有時諗翻啊，我有做到真係好啊，即係，但係諗翻嗰個過程裏邊，其實係。或有太多勉強自己嘅時候啦，係咪？牧會30幾年，由我第一次聽呢個嘅時候，我知道基督徒嘅生命係一連串嘅選擇，係咪？最好所有都順風順水，我心甘樂意咁去做。但係當你應承咗嘅時候，連串嘅要求可能未必係真係想咁，但係既然承諾咗，就繼續去，總有勉強自己嘅時候，但係我諗係一個必然嘅過程啦。當你轉頭睇翻嘅時候，還好我竟然真係撐過呢啲嘅階段，再次睇翻都係值得，總好過讓我生命空白咗一片。因為如果單單係話唔中意嘅緣故，難睇嘅就係呢樣嘢啦。咁呢封信即係出現就應該係證明咗，腓利門係俾阿尼西姆去保羅嗰度嘅。咁啊，另外有啲嘅旁支嘅消息嘅，我哋一齊睇一睇啊。仲有2版。咁啊，據說阿尼西姆最後做咗啲咩啊？喺經文裏邊，我哋知道即係喺獄中嘅時候，佢有助手啦。喺保羅被囚嘅期間，佢好似兒子咁樣服侍保羅啦，係咪？保羅後嚟就差佢送信啦，送信人啦。咁繼續發生落去咧，咁呢啲係即係其他啲旁嘅資料啦。佢擔任咗教會嘅領袖同埋監督啦。多數教會嘅傳統認為阿尼西姆後嚟都獲得咗自由，並且繼提摩太之後咧，成為以弗所教會嘅主教。OK， 咁安提阿聖伊格拿修嘅見證啊，或者教父嘅伊格拿修寫俾以弗所人嘅書裏邊咧，曾經提到當時以弗所嘅主教嘅名就係阿尼西姆啦。OK， 好多學者認為呢個就係當初保羅所帶信主嗰位。咁繼續佢又應該有做一啲巡迴報道嘅工作啦。佢甚至去咗西班牙同埋希臘
同埋咧即係嗰啲嘅地方。保羅都想去西班牙㗎，係咪？但係應該係佢冇機會去啦。不過阿尼西姆好似幫佢續咗夢啊。OK， 下一章。最後佢都好似其他使徒一樣啊，即係以殉道者嘅身份終其一生，就好似保羅，又好似其他使徒。阿尼西姆最後喺信主付出咗生命嘅代價啦，受審啦，殉道啦，應該係喺即係羅馬帝王圖拉真或者多米田統治嘅期間，去堅持基督嘅信仰，喺羅馬被捕，經歷咗18天嘅折磨，最終係俾石頭打同埋斬首嘅。OK， 咁啊，今日天主教裏邊有一個嘅聖日嘅，譬如佢2月15號啊，被尊為聖徒。我諗，如果腓利門知道佢將呢一個嘅僕人放出去，而佢係會即係為主做咁多嘅，咁我諗佢會肯好多，係咪？係嘛？抵啦，點都保送佢出去啦，一定。咁啊，但係做決定嘅時候唔知道噶，呢個先至係難啊嘛。但係有好有唔好咧，有時我又覺得，即係我哋只能夠即係睇住呢一刻做一個決定，勉強或者甘心地去做一個決定。之後係點啊？有時我望翻即係喺上一間教會牧咗會19年。如果我諗哇，如果我 interview 嘅時候話俾我聽，你要喺度做19年啊，跟住好定係哇，唔都係唔好住啦。OK， 啊還好，即係主冇俾我知道，係。但係轉頭一睇翻，我喺19年真係如飛而去，裏邊經歷咗好多嘅事，有難處，但係亦有好多即係好美好嘅回憶，仍然係心裏邊感謝上主，多謝你俾我喺呢度咁服侍咗你，係嘛？咁就係咁咯，嗬。OK， 所以呢個問題其實冇解答到嘅，咁啊勉強定係甘心，係我哋繼續要去面對嘅情況咯。你點樣去選擇法？係啦，呢個就係要大家繼續去搞腦汁嘅事。咁呢一個嘅情景對於我嚟講就一直延續咗30幾年。每做一次抉擇嘅時候，都唔係完全甘心嘅，總會有勉強嘅時候。但係我又發覺喺呢啲嘅過程裏邊，如果你有機會回翻嚟睇嘅，大概又冇乜嘢需要後悔。Okay， 你知道喺主裏邊嘅就踏出去啦。我哋一齊祈禱。